聽咗你講，我都有少少問題嘅。咁咪 BioShock 嚟啊嘛呢隻嘢，唔用飛踢嗱，拉打 kick 好型喎，呢隻拉打 kick 會有用啊呢隻，試下先。真心覺得啲體術未必係有效啊，同佢打。Nope。喂，唔好俾生嗌啊 ！MMA 點樣擒抱佢啊 Nope。屌！我覺得我聽你講，我都係白痴嚟嘅。其實老實講，我要開洗揾你哋。但係你冇理由話冇課會員就屌鳩你咁樣嘅，係啊，即係冇得話冇課金你又唔好出聲啦，屌咁。某程度有啲課金你都有其他，即係都係因為有呢班友你先至可以做到呢個地步喎。即係正如我哋到而家，我哋都仲繼續忍受住 Come on James 嘅 bullshit， 係點解啊？因為屌你老味，佢睇已經係一個支持啦。你話鳩我懶啊，話鳩我成，我都覺得好啦，惡鳩啊。其實有陣時，咁我 James 好撚中意話我懶噶嘛。我屌我想我幾時出片，我自己搶自己嘅啫，邊度有啲觀眾搶個 V 啊？戇鳩啊！屌你老味，成日話鳩我咩？話我懶，屌你老母！我啊成日都已經日日開啦，仲要出片俾你啊！街跟住無啦啦聽到條友爛鴨啊！屌你老母！佢話咩？我唔撚出片。玲仔係咪要呵翻？唔使啦，唔使啦，唉，心淡啦，唉，做呢太極可以或者做自己。最近有個 po 啊，我見 Fred MM 茶餐廳公式啊，我懷疑嗰個 po 係 Come on James 出嘅，早嗰幾排啊，我記得 Come on James 係講嗰啲咁嘅嘢，你冇睇過咩？你話咩噶嘛？你之前話咩？MM 啲片成日公式化咁樣喺度賣啲人情味，賣啲正能量噶嘛？佢特登整咗張圖嘅，佢整咗5張 AI 圖，跟住再特登去。即係6張 AI 圖，跟住再特登就寫埋啲字，整埋 Photoshop， 即係你只能夠講就係佢個調性就係咁樣咯，而一定係會即係可能有人唔中意，但係大眾係會啱睇呢啲嘢。老實講，你呢個範疇一定係會有人唔中意，但係你又要諗嘅佢嘅受眾一定係廣，因為你賣呢啲人情嘢其實係冇得輸，同埋其實你真係要咁樣講啊！咁屌你以前飲食男女都係咁樣做噶啦，係咪先？咁你又唔撚屌飲食男女，因為你冇得屌啊！有 Hannah 有路過㗎，佢應該係真係人在野嗰啲嚟嘅。你諗下 Hannah 嘅戰鬥力幾高係咪先？我聽講咧，即係佢跟個師傅去上山嗰啲，即係佢哋就去露營，佢唔帶嘢食上去嘅。佢就話喺香港嗰度，咁啊點樣咧就捉蟲食嘅，好似係啦，咁啊。即係你知去新界咁嗰啲地方，咁你可能是但見到有隻牛咁樣就獵咗佢嚟食喎，好送啲就食牛嘅，啊唔好送啲就食蟲嘅。跟住好似話有一次佢又唔知咩捉到啲盧氏小樹蛙咁樣就掟暈咗佢咁樣。跟住佢話其實就即係上山就比較偏向佢自己訓練自己咯，就話喺個山度挖個窿啦，跟住就揾保鮮紙咁樣包住佢啦。嗰個咧就等佢用太陽嚟蒸發到嗰啲水滴出嚟就飲水。即係你明唔明？喺一個群體入邊咧，如果冇反對嘅聲音，係一件好撚恐怖嘅事嚟嘅嚇。你明唔明白呢樣嘢先？咁如果一個人咧嚇，如果一個人咧，佢周圍圍住佢嘅都係一啲，哇你好犀利啊，你講得好好啊，你冇做錯啊，你冇任何嘢，咁只會係越走越錯嘅。完，拜拜。我唔知呢樣嘢堅定流啦，係啊。Hannah 身體應該好過我，因為佢枕住係有去跳舞，有去運動。Hannah 有跳芭蕾舞啊，佢每個禮拜就係過去跳芭蕾舞，佢一路跳舞就會轉到隻腳係流撚晒血咁樣嘅。咁佢個師傅就會教佢一啲嗰啲暗殺技巧咁。咁跟住佢又會接下單咁樣嘅，係啊！嗰陣時就係去嗰個雪山嗰度滅咗成個嗰啲邪教嘅團體。Hannah 跳舞呢樣嘢係咩嘅？係不嬲都知嘅，係啊！好似話佢教到人㗎，其實佢係有資格教人嘅。你記得俾翻我20蚊我。最感受到親情咧，係有一次啊，我出咗街啊，我好似係去旅行添啊，嗰次係。跟住我老母平時都唔會點樣 WhatsApp 我，講緊係1個月可能 WhatsApp 幾次咁。總之嗰日我去日本玩到10點幾11點幾咁，我先睇手機啦。跟住我見到佢 send 咗2張6合彩嘅電腦飛 number 俾我。喂，呢期好多喎，我幫你買咗2注6電腦飛。覺得 Hannah 要知台主每個月揾幾多，佢知啩應該。Hannah 點會唔知啫？我都話出糧俾佢搞嘢㗎。
俾佢整嘢㗎，俾佢唔撚騷我啫嘛。咁咧知後事如何咧，就扯開下回分解啦。我哋咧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啊，拜拜。而家多咗嘅嗰個係對我嘅指責咯，而家多咗嘅打俾 Hannah， 我哋啊，喂，你好啊，有咩幫到你？唔係我哋頭先咧講到啲嘢，想要啲女人嘅，即係女性角度出發啊。係咁話說咧，煎皮啊，佢咪開台嗰陣時，佢老婆就爆泄嘅。中途咧，阿煎皮就去咗呵佢老婆。我哋個台度有觀眾啊，就話有啲女 V 一睇到啊，就覺得咁樣好 sweet，因為佢將佢個老婆嘅感受咧擺喺第一嚇。我哋根據 Come On James 咁樣講啊，係啊。我想問下咧，如果你係一個女人，你覺得係真嘅呢樣嘢？咁至少佢肯做。咩叫至少佢肯做啊？等陣先，你唔好擺個人嘅感情入去先，你唔好擺個人感受先。我覺得係一件純粹一件好啊，你去氹翻佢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咯。OK，好，唔該晒。